玩唔見到支筆出現咗咧？呢支係一支咩筆嚟嘅？呢支其實係一支魔術筆，魔術冇錯，我係玩過魔術俾你睇。首先咁嘅手冇嘢啦，掹個筆蓋出嚟，吹啖氣落去，個筆蓋唔見咗，去咗邊咧？去咗個筆尾度，可能你睇唔清楚，玩第二支俾你睇。筆蓋筆，我將個筆蓋插翻落去一時，個筆蓋唔見咗，喺我個踭度。我想插翻落去個筆度，支筆都唔見咗，去咗邊咧？喺我個耳仔度，見唔見咧？攞翻支筆插翻落個筆蓋，個筆蓋都唔見咗，去咗邊啊？喺我耳仔度，我知有啲痕痕地啦。你咪住，睇下有啲聲，咩聲？哦，原來有個銀仔，唔怪之有啲聲啦。好，點解咧？喺個筆嗰度彈咗個銀仔出嚟咧？之前如果彈咗出嚟，梗係要擺翻入去啦，會係啦，冇錯，擺咗入去啦。但係咧，可能你睇得唔清楚，今次我再做多次，彈翻個銀仔出嚟先，再嚟多次啊，睇住，咪住，係啊，唔記得話俾你聽，個筆咧有個窿嘅，窿係冇錯。有個窿嘅，係冇窿點插佢啊！唔好意思啊，搞嘅再多次啊，跟住1、2、3，哇！唔好意思，再嚟做多次啊！1、2、3，咦？支筆咧？喺呢度，睇住，唔見咗個銀仔喎，去咗邊咧？記唔記得我講過喺個銀仔度啊嘛？聽唔聽到啊？唔記得意思，你聽唔到，唔好意思，好 ，thank you。